早晨，早晨牛哥。早晨。拍戲啊？係啊。啲你影好啲啊！係早晨啊！一陣間我哋喺荷里活嗰度上呢個長瀝尾，喺長瀝尾嗰個直升機場就小休，小休後由沿住林道開到呢個直蔭嗰度。山大步上山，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，大步成為壯。志氣高昂，氣勢飄揚，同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，不怕路長，自由領水似方向。我哋跟住好多起步啦！攞支棍啊，一嚟。誒，攞得啦。攞支短嘅。知。得，慢慢嚟。我細女叫你撳先知冇啦，佢話佢。幾多人啊100啊你？100啦。咦，犀利啊！咁精神嘅。對住個相機係精神。問路石啊！要慢慢行。問路。幾好喎，唔會凍失喎。哇！嗰有住嗰啲人真係，係啊，復修啊，真係犀利。佢搬咗好多嘢上嚟㗎，嚇，復修啊，唔到啦，我哋下一年出唔到嚟。車佬會快過你啊！喂，早晨 ，Uncle。啊，早晨啊！幾嘆，慢慢行啊！完全冇喘氣。加油加油！喂，小休一陣，小休下。未大休。唔見佢喎。即區。去大號嗰架火車一轉。華哥上咗啦。華哥未上，華哥另外一條線。阿華哥要出嚟影啊！好靚啊！呢個開始。加油啊！唔好冚頭啊！你啊，你好啊！攬住佢先我。你就想啊！影住。係啊，加油加油！插嗰班嘢。唔該晒。喺呢個位第三突出嚟，喺呢個突出嚟啊！喺原身就撞。呢度睇分。我就最好啦。
係咪真係到㗎？你呃咗我好耐㗎咯係啊，轉個彎。喎！嚇，老老實實講喎。信我啊！唉，好風喺度。加油！喂，好近啫嘛，搞錯唔想。兩步攞。喂，我哋高位都唔想。啱啊！我哋要同山卡路㗎喎。哇！乜嘢都鬥㗎。年紀你唔夠我大啦，我真係8歲。喂，早晨。係啊，有潛水喎。好，到啦到啦，大休啦！大休。喂，立哥，咁快嘅今日？我唔話你知。個個喺度啜緊咩啊？好嘢啊！啊！哇，係咁啜喎。即係考嚟㗎。大埔都成個幾兩個鐘啦。係啊。個零鐘啦。我哋落大埔啦，拜拜。大隊咧就落荃灣，我哋就落大埔。